Hello，大家好，我係天 Sir。咁啊，Chapter 3咧最主要咧就係講所有產品每一個產品嘅一啲好處啊，點樣用咁樣嘅。咁今堂咧我哋最主要講咧咩叫有效清潔。咁啊，首先大家睇睇喎，嗱呢幅圖咧就喺淘寶咧截圖出嚟嘅。咁啊用納米海綿啦，咁啊納米海綿咧就可以清潔晒所有嘢嘅喎。咁啊，例如係鞋啦、皮梳化啦、廚房星盤喎，你要睇睇喎。汽車內飾啦咁樣。咁啊，實情係咪咁嘅咧？咁啊，納米海綿啊，真係好有效嘅，有效到點咧？將所有嘢都破壞晒，咁啊叫清潔咗咯。咁所以就話納米海綿咧就係唔可以用喺真皮嘅。咁一陣我哋會做個示範，咁啊轉頭再睇睇。咁啊，大家有一個專業提示咧，記住喎，就我哋叫做不恰當嘅清潔咧，就等於破壞皮革喎。咁呢個緊記啊！咁我哋上完呢個 course 咧，就係專業人士嚟㗎啦。咁所以我哋要有啲專業嘅術語喎。咁好，我哋睇下有咩叫有效清潔先。咁啊，頭先講咗啦，納米海綿啦。佢會破壞咗表面嘅一啲保護層啦，同埋顏料啦，唔可以用嘅。第二樣嘢就係酒精清潔劑啦，酒精係一啲蘇焚嘅嘢啦，咁佢咧就會侵蝕咗皮革表面嘅保護層同顏料嘅，即係會一抹就會甩色㗎啦，咁又唔可以用啦。咁啊，仲有就話有啲叫含磨料嘅一啲清潔劑，咁係咩咧？咁啊，例如你廚房嗰啲叫 Jif 啦，嗰啲通常都有磨料，你磨即係意思咩？你啲星盤咪有啲漬嘅，咁啊，你清潔嘅時候就有啲磨料去磨佢，咁其實話呢啲都唔可以用喺皮革上面嘅，因為用喺上面咧就會磨損咗皮革表面嘅保護層同顏料嘅。咁好啦，咁我哋講咗咁多，咁咩叫有效清潔咧？咁樣，咁專業嘅皮革清潔劑咧，就係有效清潔之餘，又唔會傷皮革嘅。咁嗱，我哋講清潔啦，記住，清潔咧叫做清潔皮革表面嘅污漬。咁呢個皮革表面嘅污漬喎，唔係話如果有啲叫做侵蝕咗啲顏料啊咁嗰啲咧就要去到將佢全部抹走晒，可能要用酒精類嘅清潔劑抹走晒。咁呢啲咧就唔係純清潔嘅範疇嚟嘅。咁所以人哋同你通常咧出邊啲客咧就揾你去做清潔嘅時候咧，佢都以為用啲普通嘅清潔劑咧就可以清潔，咁但係通常就係其實侵蝕咗啲顏料，咁要重新要做一個叫做修復嘅一啲工序，又要保濕咁嘅，咁所以就話大家要分開咩叫清潔咁樣咯。咁啊清潔完咁啊梗係要保養㗎啦，咁保養咁咩叫專業嘅保養咧？咁我哋家具診所有一個叫做皮革保養乳嘅 Leather Protection Cream 咁嘅，咁我哋 Protection Cream 有咩好咧？就話減低損耗啦。抗污漬啦，咁啊減少陽光嘅一啲損害啦，同埋滋潤皮革嘅。咁嚟緊我都會俾啲示範俾大家，咁啊可以知道有咩好處咁嘅。咁啊而家睇睇納米海綿嘅弊處先。OK， 大家過嚟睇睇呢個咩皮先。咁嗱呢個係做家私嘅一個碎皮嚟嘅。咁啊嗱，我睜開佢睇睇啦，大家見唔見咧有一塊膠咁嘅面啊？咁啊呢個咧就係塗色皮革 pigmented leather 嚟嘅，噴塗嘅，咁啊唔吸水嘅皮嚟嘅。咁我哋而家做個示範，睇睇神奇海綿嘅神奇功效。咁啊，大家過嚟睇睇呢個咧，嗱左邊呢個咧就神奇海綿，咁啊好硬喎。咁呢個咧就係我哋要嚟清潔嘅一個普通海綿嚟嘅啫。咁我示範一下，用我哋嘅普通海綿睇下甩唔甩色先。嗱呢個咧就係我哋嘅 Leather Ultra Clean 啦，我哋嘅普通清潔劑啦。咁我大力啲啊。咁嗱冇甩色嘅，咁我抹翻乾佢先。冇甩色嘅，好，咁我哋試下呢個神奇海綿咯喎。咁我試過隔離嗰個位置啦。哇，係啜住嘅喎，咁我要撳一撳佢先。啜住喐唔到添。咁啊，一啜住就大家都知道，即係話有摩擦力好強啦。咁啊，哇，你睇下，咁啊就已經甩咗色啦。咁所以就話神奇海綿其實佢嘅功效咧，其實就要嚟磨損皮革表面嘅保護層之餘咧，仲破壞埋嗰啲顏料嘅，咁啊唔可以用嚟做清潔皮革嘅。咁啊大家要小心啦。咁啊神奇海綿另外一個名叫做納米海綿啦，咁一樣嘅啫，都唔可以用嘅。咁啊同大家講講咧，就話出邊咧有啲汽車嘅美容店咧，就係會用神奇海綿咧去清潔啲車椅嘅皮嘅。咁但係其實就話佢嘅效用係好好啊，因為佢磨損咗表面，將啲污漬都帶走晒。咁但係就係佢同時咧有少少破壞咗個皮革保護層。咁以後咧就你一坐嘅時候磨損，咁嗰啲顏色咧好容易甩啦，再磨入去就會坐下就會連皮革纖維都磨損埋。咁所以就話大家要留意下呢樣嘢啦。啱啱咧大家都睇過神奇海綿嘅神奇之處啦，咁啊大家要記住咯。咁我哋過嚟睇睇就話好多時咧啲客人咧會有啲人為嘅錯誤嘅，咁可以同大家分享一下嘅。咁例如呢個啦，圖中就話嗰個彬彬啦，用咗一個叫嘅一啲產品用喺廚房嘅，其實咁就破壞咗呢個
皮革表面嘅咁樣一笪漬，咁呢個咧呢啲咁嘅情況咧就要重新噴顏料㗎啦，已經冇辦法做一個簡單嘅清潔嘅。咁又睇睇呢個啦，用咗唔恰當嘅一啲清潔工具喎，咁其實就話呢個就係納米海綿啦，或者叫做神奇海綿啦。咁呢個 case 係咩咧？就話又係小朋友啦，用過啲原子筆啦，畫咗落去啲皮嘅表面。咁家長又點樣咧？用個神奇海綿咧，咁樣捽，咁睇下捽唔捽得甩喎？捽得啦，但係咧就將嗰啲 ink 咧就化開晒。咁又係呢啲咁嘅情況，去到又係要用我哋一啲溶劑性嘅產品啦，將佢去咗個膜，清晒啲原子筆跡先，然後咧再重新補翻顏色嘅。好，咁我哋下一個視頻再見。